今次咧收到呢個信息就係睇到呢條片咧3日之後都會有一個好幸運嘅消息會俾到你喎。咁先抽出第一張。最近係有好多靈感啊，應該係咧喺你生活或者工作上咧，你好多嘢想轉變嘅。呢一個係一張1號牌啦，都唔排除你真係成日見到個1字，即係啲天使數字啊，111啊，4條1啊。呢一個都好似一個雙重肯定咁樣咧，話你知你應該係正在準備展開一個新嘅階段啊。佢係一張好得心應手嘅牌，你會感覺咧，其實只要你心入面想去咁樣去做咧，其實自然就會展開咯。呢一個有一個好重嘅感覺就係其實你本身所有嘅技能咧，你曾經嘅經驗咧，都係有助你去發展一個新嘅旅程，係。同埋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係即將去一個新嘅地方啦，佢一個幾靚嘅，有佈置嘅喎，又或者一個新旅程，一個悉心規劃嘅旅程。如果係一個新旅程，如果係一個新地方咧，就應該都有一個好靚嘅裝潢啊！我覺得又唔係真係好華麗嘅，而係一個好精心佈置啊！你見到呢啲花花啊，草草咁樣啦，新嘅環境有機會係咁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第一張牌啦。咁之後咧，有咩新嘅信息俾你啊？0號牌呢個係講緊聖杯嘅 Ace 牌啊。咁我覺得都幾連動嘅喎。其實好似因為有一個新嘅旅程展開啦，你會發覺咧喺入面係俾到你好大嘅滿足感喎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你見到好似嗰隻白鴿入咗少少嘅錢，佢帶到出嚟俾你嘅嗰啲水咧，就好似一啲情感嘅價值啊，同人交流嘅窩心嘅時刻咧，都係好滿足嘅。咁啊，就好似一個好似噴泉式咁樣湧出嚟啊！咁你可以多啲去感受下，即係同人連結啊，又或者係喺呢件事，除咗實質嘅金錢或者係物質享受之外咧，你應該係有一種安定嘅感覺嘅。好好感受每一下生命帶俾你舒適感啊，有一種係，因為佢嗰啲水啊、河流咧，你都係嗰種好感覺好快樂嘅一種好平靜嘅安穩感喺入面咯。即係嗰種喜悅咧，唔係嗰種好激烈嘅 ups and down 咁樣，即係唔係一種突然間好快樂，突然間就消失。你係一種好慢慢、好緩緩嘅感受咯。咁佢係需要時間去 feel 嘅。即係如果你最近工作好忙咧，佢都係建議即係你有少少一個留白嘅空間，即係個 pause 咁樣，咁你先可以好好去感受下原來生命帶俾你除咗物質享受之外，應該係有一啲 other than that 咁樣咯。係。咁仲有啲咩咧？抽多一張睇下先嚇，我呢張先跌出嚟。係啦，就應該都好多嘢想做啊！呢張權杖牌嚟嘅喎，權杖八係一個好高速嘅行動牌嚟嘅，應該心入面有唔同嘅計劃都想實現啦。又見到即係好多少少嘅草喺度萌芽嘅，即係有機會係啲事咧，其實係未成事，但係你好想喺唔同嘅方向都向前行咁樣。都係一個好正面嘅信息嚟嘅。咁但係又翻前面嗰兩張牌睇咧，就係唔好因為過忙然後唔見咗自己啊！因為你見到呢度得翻啲棍棍㗎，你自己唔見咗嘅喎，係啊！即係唔好喺心目中嘅忙碌，即係朝早就係翻工放工，即係一啲好規律嘅 routine 入面咧，問下自己有咩感受係啦。因為入面咧好似好多都係做喎，得個做字。咁你諗下，你點解要想做呢件事先？又或者工作以外，有冇感受下其實你而家有冇攰啊？有冇快樂？有冇滿足感啊？呢啲都係好多向內看咧，你可以揾得到。即係除咗行動力帶俾你嘅滿足感之外啊，呢一張咧都係一個充滿生機嘅牌啦。你見到好多，唔係你見到好多呢啲咧，後面有山啊，有水啊。
其實咧佢就縮到好少喎。咁佢都有少少提醒嘅，就係哦，其實你想要嘅小小嘅草咧，有一個更大嘅草原喺後面喎，係咪啊？你見到喎？即係你可能你嗰啲小草生咗出嚟嗰啲咧，就係譬如你想做到嘅事啦。但係有機會你放翻再遠啲、再更大、更宏觀嘅畫面咧，其實一直有機會喺你身邊㗎咯喎，唔使咁用力去做㗎，係感受生命嘅熱情，係呢個都係將好多熱情嘅牌，熱情帶俾你咧，就係每一點一點再一點咁樣向前行咯，即係唔需要一次過我要做晒10樣嘢，但係你要知道你揾到自己嘅熱情嘅話咧，每一個熱情都會帶俾你去更遠嘅地方咯。咁幾好啊！我覺得呢3張牌都好正面嘅信息啊！咁啊，呢張牌咧其實係應該係有一個新開始，感受下生命同埋揾翻生命嘅熱情。最記得係咩啊？唔好唔記得咗自己，係咪喺入面好多好多嘅熱情咧，好容易迷失嘅。最重要係咩啊？我哋知道一點一點嘅熱情咧，其實係可以帶俾你更遠嘅，唔需要一次過爆炸式咁樣向前行。我哋可以穩住自己嘅腳步，感受生命嘅微小嘅幸福。咁就繼續留意我嘅片啦。應該我希望就係一直逢禮拜二都可以出片嘅嚇，係咁啦嚇，拜拜，再見。